花園嘅進字，讓我有驚喜嘅地方，一，天氣超靚，天氣超靚，所以點影都靚，手機咪機都影出嚟都靚嘅。第二，嗰度啲建築物有歷史啦，但係又好新淨喎。咁最重要嘅一樣嘢，佢啲樹啊，佢啲柏樹，崖柏、側柏，幾百年過千年，棵棵樹都好靚。咁喺嗰啲 building度，你就會覺得好正啊！有人講咗句：啲樹有靈氣嘅，好靚，個地方靚。可惜就係接近五一假期，五一假期太多人啦。咁另外西安飯店，哇！夜晚一個縮水版洪崖洞咁。咁五一廣場，你有興趣可以睇升旗，凌晨去啊，唔係凌晨啊，晨早去，但係你可以去睇嘅就係車軌，OK 靚嘅，可以去玩玩嘅。進字啊！呢個地方真係可以嚟啊！一入門口一個，得唔得？得啊呢個。五一廣場，十字街口，真係十字街口。